香港咧普遍就有兩種牛雜嘅，一種咧就係粉麵檔牛雜，另一種咧就係街頭小食嗰種牛雜。咁大部分店咧都會用呢個急凍牛雜啦去做嘅，只有少部分嘅粉麵檔咧先至攞到呢個新鮮牛雜去做嘅。骨咧就用嚟做個湯底嘅。咁我首先將啲牛骨啦洗乾淨佢啦，然後我就會放入個焗爐度180度焗佢大約40分鐘。畫面呢度啦，大家啦就會見到啲牛雜噶啦。依家我就喺度啤緊水嘅。咁我攞出嚟之後解凍咗啦，就開始啤水。咁而家個肺咧都已經積晒水噶啦。呢度有啲牛腸，有啲牛筋，有啲沙瓜啊，呢個叫沙瓜，就仲有唔少得嘅金錢肚。咁大家啦，首先啦就將嗰啲牛肚啦清洗乾淨先。呢啲急凍嘅啦，佢都好多都同你清乾淨晒嘅，所以啦啲處理功夫又少啲嘅。一直沖啊，咁沖乾淨入邊佢啊。我沖出嚟入邊好多唔知咩嚟嘅。咁依家咧就加水。好啦，然後下一步啦就係幫呢啲牛雜啦飛一飛水。喺呢度啦，我就會加少少白醋落去嘅。1湯匙，咁加啲醋落去啦，去走嗰啲異味雜味嗰啲㗎，係嘛？點個 like， 點個讚嘅點得咧？喺呢度我另外都抌啲葱落去啦，然後抌啲薑落去咯。滾咗水之後煲多5分鐘到就 OK 㗎啦。然後啦就要啤一啤水，咁啲牛骨啦蒸到咁上下啦，反一反佢，焗到咁上下之後啦，反一反佢。香料就有南薑、花椒、八角、草果、香葉、果皮、桂皮、甘草，仲有少少丁香啫，幾粒啫。咁呢啲啦我就會沖一沖乾淨佢先嘅。南薑啦就拍一拍片佢。好啦，咁啲牛雜啦，而家煲滾咗啦，咁啦嗰個肺啊、啲腸都收縮晒啦，我依家就攞出嚟洗一洗乾淨佢。咁而家啦就將呢啲牛雜啦再清洗多一次啊。咁我呢度咧就由得佢浸一浸水先，啤一啤水。好啦，咁依家啦就將煲好嘅牛骨放落啲水嗰度，然後啦就慢慢熬個湯底出嚟啦。咁另外啦我都會加幾片薑落去。然後等佢慢慢煲啦。好，咁而家大部分嘢都準備好晒啦。下一步咧就係炒滷味。記唔記得呢個係我上個視頻做嘅柱牛醬啊？今日啦就可以用啦。未睇嘅朋友啦就睇完呢條片之後咧就翻去睇啦。嗱，你個滷味啦就要有薑、蒜、紅葱頭、洋葱、柱牛醬同埋呢個沙茶醬。調味就有冰糖、味精同埋鹽。咁依家首先啦將嗰啲薑啦爆香佢先，落啲薑落去先。將啲薑啦炒到佢啦黑黑地，最好啦就用老薑啊，我冇啊，我就用啲新鮮嘅薑。好，咁而家煮到咁上下啦，我哋就加埋啲蒜落去啦，啲蒜啦沖一沖佢先啊，記住。然後啦紅葱頭放埋落去，洋葱、柱牛醬、沙茶醬。嗰度落2樽。依家將個醬炒香先，唔好俾個底燶嘅話。咁而家就落去啦。香料放埋入去。大家可能會覺得個顏色唔夠啦，如果顏色唔夠嘅話啦，唔夠就加老抽就係㗎啦。你黑啲就加多啲。OK， 然後啦，你就將啲牛雜啦放埋入去啦，啲沙瓜啊。咁我就會煲佢燜佢大概1個半鐘2個鐘多啲。嗱，咁牛雜嘅顏色啦，大家自己按照自己嗰個喜好去調翻佢啊。你想佢好似廟街牛雜嗰個咁啦，你又可以加啲南乳落去嘅。廟街嗰間啦就比較重南乳嘅，個顏色就比較紅啲嘅。咁我依個啦就比較淺色嘅。咁而家有啲牛雜啦喺度煲喺度煮就得㗎啦。咁喺香港咧食呢個牛雜啦，無論係街頭嗰隻牛雜又好啊，粉麵檔嘅牛雜都好啊，每個人咧做佢嗰個配方啦都會有啲出入，有啲唔同嘅。大家記得一定係按翻自己嗰個口味去做，你要調翻你自己一個合適嘅味道嘅。例如話，有啲人成日話澳門嗰個咖喱牛雜好食嘅，咁你咪可以懟啲咖喱膽入去，加啲柱牛醬啊、沙茶醬落去煮咯。咁樣咪會變咗一個咖喱口味嘅牛雜咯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煮咗大概個零鐘度啦。咁啦，牛雜啦，你想知佢熟唔熟啦？你攞啲筷子啦，篤落去啦就知道㗎啦。
香港嗰啲店度啦，會見到啦，嗰啲牛雜放咗喺邊嗰度啦，就係因為佢某一啲部位咧熟咗啦，就唔可以煮太耐嘅，煮太耐咧佢就會爛咗啊，腍晒。大家啦唔中意個湯睇落去濁啦，你就唔好切嗰啲蒜蓉切到咁碎咯，就一粒粒圓粒，然後就再放一個呢啲袋啦，放入去啲湯袋度煮咧就好啲，分開啊，唔好同香料嗰個撈埋一齊啊。嗱，個牛骨湯底啦，調味啦，主要都係用翻呢個鹽同埋味精。另外啦，你就可以加啲香料嘅。咁我去過太子嗰間牛雜店啦，我就睇到佢兜湯啦，就會有啲香料啦喺度煮住嘅，就成個香料包咧就抌入去嘅。咁香料包啦都係頭先我煮牛雜嗰一類咁嘅嘢噶啦。咁好似太子嗰間店啦，點解啦？佢嗰啲湯特別好飲啦，因為咧佢嗰間店咧就係有做呢個越南粉嘅。咁越南粉啦，除咗牛肉粉啊、火車頭嗰啲啦，咁佢仲有啲雞肉粉嘅。咁我就見佢做法咧，就係啦，成隻雞咧就浸埋落個湯入邊嘅。咁個湯底啦，除咗呢個牛味之外啦，亦都有啦呢個雞味喺一邊嘅。咁依家先攞金錢肚出嚟啊！香港咧就分兩種河粉嘅，一種咧就湯河粉，一種就係炒河粉嘅。咁湯河粉啦就會幼身啲嘅。就呢種噶啦，撒一撒鬆佢啦就得噶啦，咁樣就 OK 啦。牛雜啊喂，有冇人食？你食？唉，成盤攞過嚟，全部都要啲好嘛？之前我反而麻麻。大家中意食咩部位？咁樣就呢個點個讚俾我啦！我啲朋友次次見到我整呢啲，上次見我整車仔麵，今次又整牛雜。你都黐線嘅，邊有人喺屋企整呢啲咁嘅嘢㗎？嗱，呢個就係我嘅牛雜麵啦。牛雜麵完成。哇！我終於可以食飯，好香嗎？這個比我們上次在惠州那個吃的好多了，那個好難吃，去惠州那個。那個比呢？掛在車上面那個都沒得比的。他說要收學生的那些我做得這麼難吃，還好意思收的？做的比外面。我頭好食係嘛？沙瓜。沙瓜。啊係啊，唔記得咗剪，頭先我冇睇到。呢度。嗱，牛雜就係咁樣做噶啦。大家啦就按照自己嘅口味加入咖喱膽啊、沙茶醬啊，或者呢個柱牛醬啊，去做一個合適自己嘅口味。當你所有食材啊、所有調味料啊調得均勻嘅時候，做得好食啊，就係你自己嘅獨特秘方噶啦。點個 like 俾我，免費㗎。好啦，下期見。